好，今日咧就係同大家介紹呢支新嘅 T8嘅 Army Plus Coach 嘅 M45A1 FDE。咁而家係介紹呢支先。咁樣咧，呢支槍咧裏邊已經係有晒所有嘅 T8 件嘅。咁啊 T8 70度拍頭啦，T8 嘅開盒膠啦。T8 嘅吹氣膠啦，同埋 T8 嘅蛙爐嘅，咁全部齊晒，同埋裏邊有 T8 鋼件啦，好似之前Sagado 咁樣啦。咁而家就試打，咁同埋呢支槍咧，另外會有原味版嘅，即係我哋嘅版本。OK， 試槍先，咁就換晒啦。